咧其實有兩種方法嘅。咁咧兩種玩法嘅，咁第一個玩法咧，其實咧就俾咗啲細啲嘅小朋友啱啱學認顏色啊，又想練下佢小肌肉啊，同埋咧學輪流啊，專注個概念嘅。咁我哋咧就係個遊戲就係佢擲到咩色就攞咩顏色嘅蟲蟲身體，然之後咧就褪入去啦。佢哋咧就要咧揸住，譬如我今次擲到紅色咯喎，咁我係呢條紅色蟲蟲嘅，咁咧就咁樣褪入去。你要發現咧，嗰條蟲蟲咧會經過呢個地洞咧唔見咗嘅喎。咁所以佢就要等到佢下一次再擲到色嘅時候咧，其實今次擲到黃色啦，佢就要輪住咁樣咧去擺落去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小朋友當然要記得自己咧係咩顏色嘅蟲蟲啦。首先第一，第二咧佢哋就要學輪口啦。咁呢啲咧都係學一啲自我控制能力嘅。另外咧佢去擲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都係訓練到佢個前二指嘅小肌肉嘅，等佢個手仔咧靈活啲嘅。咁一路輪住玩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佢褪入去嘅